知唔知啊？知唔知收啊？俾我電視睇撚住你走啊！冚家鏟！你真，睇好一波，唔兩啲啊！哎呀，唔好睇住個鏡頭先啦，你哋想死啊！係咯，回味㗎嘛呢啲要分享。我屌你老母咯！我屌你老母啊！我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！老細都咁嘅話咧，冇人撳得住佢㗎咯喎，係咪？我整好啦呢個。你整好啦？聽到啊？聽到啊？好撚大聲！哎呀，越嚟越多人啦，撲埋去求係啊，大家唔好阻住我哋呢度拉緊㗎嘛。哇，幾撚多人嚟先？20-30人啦。真啊！喺呢度啦，冚家鏟！我坐喺俾部電視影撚住佢走啊！佢仲要話冇咩我做喎！廢話，啱先講自己都識得話你啦！我就係咁撚大年紀啦，做埋啲咁嘅事，知唔知醜啊？係喎，真係喎，我做嘅，唔好意思啊，所以話點都要裝3個，我裝咗3個。